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呢打算介紹呢個考試路線嘅第二線啦。我哋嘅車呢喺學校嘅正門出，而右轉呢個山下路嘅。當我哋嘅車出到門口嘅時間呢，係我哋一定要睇山下路嘅兩邊嘅交通情況。如果冇車嘅時間呢，或者係交通環境許可嘅話呢，我哋先至可以出㗎。當我哋出咗大路之後呢，我哋應該個視線呢係望遠啲嘅。喺前呢，我哋將會睇到一個臨時嘅交通燈管制嘅設施。小心咯，個燈號呢可以隨時改變嘅。如果綠燈嘅話呢，我就可以繼續前進嘅。睇清楚咯，我哋路邊兩邊呢好多啲臨時嘅設施喺度啦。前邊呢，右邊呢亦都係有一個隱蔽嘅路口，留意下有冇車出入。喺呢條大直路嘅行車線裏邊呢，我哋都要留意下兩邊嘅交通情況啦，多啲望下個中鏡啦，個側鏡啊，或者四周嘅環境。留意下呢，行人路呢可能會有行人呢隨時會走出嚟嘅，咁所以要小心啲啦。前邊呢將會有一個轉右嘅彎位，我哋將會右轉呢個公園南路嘅。睇住咯，我哋轉彎之前呢，應該望下個鏡啊，打燈啊，望下個右邊盲區啊，睇下個交通情況係點樣。我嚟到 T 字路口呢，我哋都將會係右轉呢個公園南路啦。轉咗彎之後呢，有一條呢行人過路線嘅，咁睇睇有冇行人啊，睇睇個交通環境係點樣啊，小心啦。我哋前邊呢係一條比較長嘅彎路，多啲留意下兩邊嘅側鏡啦、中鏡啦，或者左右兩邊路邊呢有冇行人走出嚟啊，或者車輛嘅動向係點樣啊，要留意多啲啦。前邊呢，右邊呢亦都係有一個隱蔽嘅路口，留意下有冇車出入。再前啲呢，亦係有一個呢個交通燈管制嘅路口嘅，我哋將會右轉呢個欖口村路。睇下咯，我哋轉右之時呢，多啲留意下右邊啦，右邊嘅側鏡啊，右邊嘅盲區啊，甚至乎兩邊個交通環境啊，都要留意下嘅。我哋喺欖口村路呢，喺第一個迴旋處呢，我哋會掉頭翻出嚟，亦都係行翻呢個欖口村路。留意下左邊個路口嘅交通環境係點樣啦。行前啲呢，亦係有一個交通燈管制嘅路口。我哋喺呢個路口呢，右轉呢個係公園南路噶，亦都係啦。當我哋轉彎嘅時間，我哋亦都係睇下個右邊嘅盲區啊，右邊個鏡啊，左右兩邊嘅交通環境啊，或者個行人路嘅行人嘅情況啊，多啲留意下自己嘅行車位置啦。喺前面個 T 字路口呢，我哋將會呢係轉左入呢個公園北路嘅，亦都係啦。當我哋轉彎嘅時間呢，留意下前面有條行人過路線噶，咁小心行人啦。喺呢個路面呢，多啲留意下兩邊停泊嘅死車啦，或者係留意下佢個動向啊，或者兩邊嘅行人嘅動向係點樣啦。喺呢個路面呢，多啲留意下兩邊停泊嘅死車啦。留意下啦，呢度呢亦係一條好長嘅彎位嚟噶。
所以我哋轉咗彎之後呢，亦都係將個視線係放遠啲，留意下兩邊個交通環境啊，兩邊行人路嘅行人啊，甚至乎呢睇下有冇人走出嚟啊之類嗰啲。嗱，亦都係啦，兩邊呢亦都係好多死車嘅，咁留意下啦，留意下有冇人喺嗰啲車罅度走出嚟啦。嗱，再行前啲呢，前面有個 T 字路口，我哋將會轉右，轉右嗰條路線呢，係叫做公園南路。我哋右轉公園南路，然之後呢喺公園南路再左轉呢個係山下路噶。多啲留意下嗰個路口嘅交通情況啊！嗱，當我哋轉咗彎之後呢，前邊呢一條係大直路嚟嘅。不過呢，我哋都要多啲留意下兩邊嗰個交通情況係點樣啊。尤其是左邊行人路呢，有冇行人走出嚟馬路啊咁樣。嗱，再行前啲呢，左邊呢亦都係有個隱蔽嘅路口嘅。當我哋經過嘅時間呢，留意下有冇車出入啦。再望遠少少啦，我哋會發覺見到有一個臨時嘅交通燈管制設施喺度嘅。咁亦都係啦，留意下個燈號呢係隨時可以改變噶。嗱，除此之外呢，都要多啲留意下兩邊嘅臨時交通設施啊。嗱，咁行前少少呢，我哋將會左轉翻駕駛學院裏邊啦。咁呢條第二線呢，我哋將會介紹完噶啦。多謝各位。